阿婆帶你去旅行，今期到南巡古鎮。我哋今日出外遊，網紅嚟到南巡古鎮，睇下有咩嘢咯。佢已經喺度不停打卡。嚟到呢就有條橋，橋外邊就有呢啲船坐㗎。我哋一陣間可以去坐下，有船埋嚟呢個雕咧。我哋係坐嗰啲。喺度買完飛之後，轉個頭呢度上船啦。碼頭小蓮莊第一個位，阿婆上船。再見。我趴住啊！救生艇孭住一下。船家叫我哋咧要掉頭，好搞笑阿婆，因為會煩，在側邊。嗌嚟坐船啦，係攞住碌竹嚟去撐船。跟住我哋每個人又攞咗澳新嘢，要拎住佢。四文魚、金槍魚、烏魚、木魚、水魚。你梗係洗衫冚啦，少人哋行荷蘭灘有時係咪咁啫？到馬房。係啊，我哋係搭到都係咁噶啦，去啲布級嗰度。你有冇睇到啊？嗰盤衫喺度洗菜喺度踎咗喺啲。下邊有導遊。嗱，呢度有。我哋啲師傅咪就咁大嘅咧。哦，成個位啊！花台餐，你都跌咗個手機嚟㗎。躺平，咪躺平咯。係啊。有兩。有個邊？我真係能夠係上去。智商都會覺得了嘅，就嗰頭子華嘅就算冧咗冇睇，橋㗎嘛。翻去係咯，想咁震啊，冇咁鮮色咯。考你技術啦，咁就可以調光啊，唔好影咗個樹啊！呢個 video 可以好暗啊，配嗰個煙雨凄嘛。大家好，新年快樂！恭喜發財！
即刻就惠橋舉幾個碼頭。相上去先啦。係啊，聽下會賣去到呢度啲橋咧冇得扶，所以行咧要小心啲。我哋又嚟到特色小店，有豬腳，哇！大過我隻手啊！買咗老豆腐，試下咯。一般係咁嘅，咁味道點啊？有冇食？有咩酥都好啦，有都係買哇，好夠味。好夠味。首付收款有啲地方可以俾100你元。食，呢個係辣。我哋嚟到飲冰糖雪梨，手工製造嘅小店，不求人。呢度有好多特色小隊。喵貓，你叫我啊？喵！我又見到呢度有間貓咖啡。啊！有啊，有喎。其實個兩隻手。嗰隻好大個球。呢度有咖啡嘛？溫住嗰隻嘅。好多特色小店，你睇下，係有啲少少辣嘅都食。呢個分咗之後再跟住仲有，焗完之後再溝啲嗰啲蒜蓉。好啦，我哋攞一個嚟試下，微嗰啲汁，腍就好腍。到啦，呢個叫雙咩麵？佢隻麵叫雙，唔知咩麵，可能係兩樣嘢嘅咁意思。跟住有個分魚啦，跟住有個哇東坡肉、五花肉咁樣。好食好食，誒食多啲。覺得話俾佢走啦都冇嘢。